咁啊，我身後嘅呢台港車特斯拉，之前車主咧就話跑高速嘅時候抖動、方向震動。咁啊，佢原來嘅咧就係米其林輪胎嚟嘅，有蝕胎嘅現象。仲有咧，佢就高速抖動咧，佢係香港嘅時候就發現有前輪嘅輪毂失現，咁佢亦都做咗後證。咁啊，今次過嚟換胎咧，我哋亦都幫佢重新做咗道路嚟檢測，咁啊發現啫，右後胎、右後輪毂亦同樣係失現好嚴重嘅。咁啊，而家咧就幫佢做失形嘅後證之後，幫佢換呢套4條23545R18嘅馬牌輪胎，咁啊，最後幫佢做亨達10定位底盤調校，幫佢解決呢個高速抖動嘅問題，提升呢個高速行駛嘅舒適度同埋穩定性。哇，好明顯，呢個輪毂睇到未？上下跳動失現，咁啊呢個失現就導致呢個道路力肯定係過大嘅啦，而且呢個平衡亦都係唔啱嘅。睇到未？呢兩個紅色嘅就係失現變形嘅地方，就係呢個，哇，好嚴重啊，1點幾啊！呢個高速車身共振力好嚴重啊！睇到未？嗱，呢度一轉到紅色嗰度就會彈跳一次，咁啊呢邊嘅動平衡咧就又跳又擺，呢個動平衡又跳又擺，睇到未？而家師傅清洗輪毂啊，所有嘅平衡塊呢啲殘膠全部鏟除乾淨，洗乾淨。道路力4.0，綠色啊，而家係綠色，你睇到未？呢個而家滾動就冇嗰個跳動啦，咁啊動平衡咧就好輕微嘅跳動。我哋而家幫佢做個精準嘅平衡，打10克平衡費就得啦。呢個智能平衡，黑色嘅我哋用翻高伏嘛，10克。好，好靚啊！好 ，OK， 對呢骨非常之靚仔，而家就冇跳動啦，睇到未？有冇睇到 ？OK。